香港再出發大聯盟將這一批內地援港的防疫抗疫物資捐贈給東華三院，希望呢能夠幫助到正在抗疫的前線的所有職工。再出發大聯盟贈送這批物資給我們，這批物資來得非常及時，我相信在中央政府的大力支持底下，我們全港各界同心協力，一定會打贏這一場抗疫戰。我和我的同事團隊和一眾的前線員工會好好運用這一批物資，同心努力和香港人一起抗疫。疫境同行，同心抗疫，香港再出發。本港第五波疫情嚴峻，有超過百年贈醫師藥歷史的東華三院，因抗疫物資供應緊張，令前線服務受衝擊，獲香港再出發大聯盟捐贈總計190,000件抗疫物資。東華三院目前乜嘢服務係最需要呢批物資呢？咁喺今次嘅疫情裏面咧，我哋確實係遇到咗好大嘅挑戰。咁啊，呢一批物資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係非常及時，亦都係非常必須要嘅。咁啊，因為我哋喺好多嘅安老院舍咧，亦都係出現咗有一啲嘅疫情嘅爆發。咁啊，同時咧，每一日咧，佢哋需要用到嘅，尤其是呢啲口罩啊等等檢測劑嘅物資咧，都係非常數量大嘅。希望盡快喺一個星期內咧，可以派到去屬下嘅呢個院舍度啦，亦都係俾我哋前線嘅義工咧，可以有更好嘅保障。据讲，东华三院在疫情冲击下有不少服务受阻，多方面告急，实况究竟如何呢？东华三院面对的情况呢，就跟社会大众大家现在面对的情况呢，都是很相若的。我们即是本身的员工染疫，或者他是一个密切的接触者而需要暂时离开个工作岗位呢，其实大约是15%左右到。那这个呢就分布了在我们不同的醫療啦、教育啦，同埋社會服務嘅單位。咁啊，現時東華三院咧，我哋總共有350個服務單位，前線嘅同事咧，總共都有超過15,000個。咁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唔細嘅數字啦。咁亦都呢一段時間，我哋最大面對嘅挑戰咧，其實就係人手調配嗰一方面。咁亦都好彩啦，就社會上高都有好多機構捐助物資俾我哋啦，或者提供好多即係義務嘅服務俾我哋咧。咁係令到我哋大致上咧一啲必須同埋緊急嘅服務咧，我哋係依然可以維持到嘅。現時本港每日嘅確診數字數以萬計，東華三院有咩新服務支援市民抗疫呢？又有咩抗疫建議可提供俾市民呢？因為東華三院咧，我哋都有中醫嘅服務啦。近期我們都開通了一個網上這個診症的服務，是為他們診症之後就再提供一個免費的7日的這個中藥給他們的。那這個服務其實都很受歡迎，我們已經是盡可能地去應診的了。但是我們都還是收到很多這個染疫的市民是希望可以登記我們這項服務，我相信這個服務都是香港市民現在一個很熱切需求的一個服務來的。我覺得大家就要繼續保持一個冷靜的心態，因為即係要全民去抗疫的時候咧，社會上嗰一個冷靜客觀去處理事的心態，我覺得最重要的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要同心協力，喺即係生活上高每一個細嘅環節咧，都做好自己的本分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好快打贏呢一場嘅疫症㗎啦。